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Jason 啦。咁咧好耐冇同大家拍片啦。咁呢段時間都比較忙啦。咁同埋而家都開始有咧同一啲唔同公司合作，所以有啲 project 咧都需要時間跟。咁今日需要有啲時間同大家拍下片啦。咁今日咧我想咧就講下咧關於咧村屋咧申請獨立電標呢一方面咧。原來咧都有幾多客人咧喺呢一方面都有啲疑問嘅喎。其實咧我早1年前講咧，同而家咧係會有啲出入，喺一啲申請獨立電標裏面咧係有啲微調嘅。村屋申請啦，我哋今日會比較集中啲講咧，就可能你有咩申請嘅資格啦，喺申請資格上面有冇啲咩微調啦。第二咧就係喺申請裏面嘅流程係點樣。咁第三就係其實有啲咩注意事項咧。咁今日咧都會同大家一一解拆㗎。好啦，咁首先咧去講下咧，你而家作為一間即係你自己住村屋嘅話咧，如果你想申請個獨立電標，有啲咩申請資格？嗱，首先咧我哋個資格裏面咧有分呢個環境因素先，係啦。第一咧上次我哋嗰個都有講過，不過而家就放寬咗少少。之前咧其實中電就會比較嚴格嘅，你基本上一定要你嘅車咧泊喺你間屋個地址嘅範圍入邊。係啦，咁美其名其實你有個入車嘅花園啦，咁你先至可以申請嘅。咁1樓、2樓咧就唔係唔得，但係咧就會係可能你要證明到你泊緊個位係屬於1樓或者2樓嘅範圍咯。嗱，咁呢個係以前以前嘅一個方式。而家咧基本上咧即係地下1樓同天台啦都已經係放寬咗㗎啦。總之你架車泊喺你嗰間村屋個建築物嘅1米距離，呢個我哋曾經打過上去中電問嘅，可能有啲唔同啊。以中電最後話俾你知係為準則啦，圍牆以外咧未必計算嘅。好啦，咁第二咧就係當你申請嘅時候咧，中電咧亦都會評估翻究竟佢哋自己本身嗰個電力系統嗰個負載咧，究竟能唔能夠係可以俾到你嘅。嗱，基本上如果啲新式嘅村屋咧，咩叫新式？我諗你預大約15年到啦，10至15年到以內建成嘅村屋咧，大部分都有個電錶櫃嘅。咁如果你有呢個電錶櫃入邊有條3相電纜嗰啲咧，基本上咧都大部分都申請到獨立電標嘅，因為嗰條電應該都夠力嘅。咁但係某一啲咧比較真係再舊式，可能差唔多20-30年，甚至30年、30幾40年前嘅村屋咧，有啲佢條電纜你見到係飛天走嗰啲咧，咁其實有啲有機會咧，佢就真係未必夠力再俾多條電。但係因為佢可能一條電纜咧唔係淨係俾你嘅，可能係俾成村人嘅。咁所以咧第二個你申唔申請到咧，客觀條件就係話本身中電 prepare 俾你嗰條電纜可唔可以就咁 T 條線出嚟而做到？咁你話喂，係咪佢俾嗰條電纜唔夠就唔申請得咧？都唔係嘅。喺中電嘅角度咧，其實你要申請咧，佢實俾到電你嘅。除非好特殊嘅情況下，但係咧可能你嘅成本會貴咗咯，可能佢會掘到條電纜俾你，有機會咧你要掘定個窿俾佢啦，掘定個井啦，可能要掘定條坑俾佢啦，咁個成本就會貴啦。咁呢啲枝節以外嘅嘢咧，我哋今日就唔討論住。嗱，我哋今日而家講下成個流程係點樣咯。我哋大部分都同客人講啦，你申請個獨立電標，你預起碼2至3個月嘅時間。申請流程第一樣嘢就要咩？填表啦嗱，好多客人以為咧，你哋填表咧嗰張 form 咧就我哋上網 download 咪得咯，係咪？其實咧，除咗你本身個人資料之外你都係要填寫埋我哋電業承辦商嘅資料嘅。因為你申請呢個獨立電標咧，如果你係冇電業承辦商跟你嘅話咧，咁其實你根本成個過程去到睇位嘅話咧，中電就已經唔會同你 follow up 落去啦。因為如果你冇承辦商咧，你係申請唔到電標嘅。第二個步驟咧，佢哋就會嚟睇位啦。咁中電咧有分3個大流程嘅。第一個我哋叫做設計部，係啦。咁我哋俾完張 form 中電咧，理論上應該2個禮拜度咧，佢就會寄翻封信俾你，有張按金單，係啦。咁嗰張按金單咧，冇一個 standard price，唔同嘅區域有唔同嘅價錢嘅。
咁都係一個按金嚟嘅啫。你完咗，睇下你唔要隻錶咧，佢會俾翻你嘅。咁呢張按金單之後咧，咁就中電會落現場啦，大部分都會落現場睇下啦。首先睇你嗰個格局啦，你隻電錶而家擺邊啦。設計部嚟到現場睇完，佢亦都會睇翻你條電纜夠唔夠力。咁佢哋都翻公司 check 翻，佢哋一 check 就 check 到啊，個電纜個負載咁，可以俾多條電你。咁 OK 嘅話咧，咁大家設計部咧就會同我哋承建商啦，同埋同客人咧夾咗大約嗰個安裝嗰個方案係點樣嘅。咁無論你個充電器擺邊啦，同埋你嗰個電錶擺邊咧，都會喺嗰陣時夾嘅。咁第二個流程咧，咁佢哋就會 pass 俾另一個部門咧，就會做一個叫做夾線嘅工程，係啦。咁如果譬如話我哋要做一個不鏽鋼箱嘅話咧，咁可能有機會佢就會夾條線入我哋嘅不鏽鋼箱嘅。咁必須要呢一步咧係中電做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哋係由佢哋原本嘅電纜咧嗰度夾條線出嚟，我哋唔可以做。咁我哋夾一條線出嚟咧，亦都會有翻個 fuse 擺翻喺度。咁然後我哋就喺佢呢條 fuse 咧，另外再斬線出嚟咧，拉電出嚟就裝個充電器嘅。咁我哋都有翻標前掣啦。嗱，咁關於技術上咧，我哋就唔多講啦。理論上佢哋係要求你裝翻喺個建築物嘅範圍裡面嘅。如果你本身冇花園冇圍牆嘅話咧，你就要一定要裝翻個建築物幅牆嗰度嘅。如果你係有圍牆嘅話咧，你必須要安裝喺圍牆入邊嘅。OK， 留意呢樣嘢，千祈唔好裝喺圍牆出邊。中電最後電錶房過嚟咧，佢有權咧唔俾錶你嘅。咁第三個部門就係咩咧？就叫錶房。OK， 或者我哋叫做掛錶部啦，或者俗稱叫做。咁錶房咧，佢就會嚟到咧，就會睇翻我哋所安裝嘅線路啦，符唔符合到機電署 OK 嘅指引啦。佢 check 完你嘅一啲你安裝上嘅線路所有嘢冇問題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同你掛錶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頭先所講咧，你聽到啦，成個流程咧係牽涉3個部門啦。咁其實你理論上咧，佢係會約你3次嘅。每一次你約中電咧，其實佢都可能你約1至2個禮拜。好啦，第3啦，咁講下啲乜嘢特別嘅注意事項啦。有幾樣嘢大家要留意嘅，就係第一，你本身個電錶係唔係喺一個電錶櫃入邊 ？OK， 頭先我所講新式嗰啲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哋預咗你哋嘅成本會比較高嘅，即係可能就咁掛喺個木板上面啊，有啲可能就咁個騎樓底或者樓梯底嗰啲咧。第二咧就係，就算有電錶櫃都好啦，大家要留意村屋你哋本身有冇接地 ？OK， 咩叫接地咧？嗰條我哋叫做水線啊，俗稱地線，黃綠色嘅。OK， 咁第3要注意事項咧，而家大部分咧中電申請咧，你住邊層，你身邊人申請到，佢都需要你成棟3層嘅業主咧有翻一個叫做同意書俾翻中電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好多時候咧就你都知啦，香港人都中意投訴噶嘛，係咪？咁好多時候咧，可能係地下都申請咗1樓唔知咧，咁有啲 argue 令到中電難做，咁所以中電而家都需要你哋有翻呢一份嘅文件。咁亦都有一啲村屋咧，以我所知咧，佢哋就好得意嘅，就本身間可能佢哋係一啲小型屋苑嘅形式，係啦，咁就本身間村屋咧就冇泊車位㗎啦，或者冇入車花園㗎啦，但係佢哋會有個 area 咧係咁多間屋一齊泊車嗰度嘅。嗱，呢啲以前咧中電咧就我講緊幾年前啦就冇乜方案嘅。係啦，因為你一個車位嚴格上唔係一個地址嚟噶嘛，咁但係亦都坦白說啦，做呢啲方案最費時就係喺咁多嘅業主得到共識啦同同意啦。都提一提大家，記住其實喺中電眼中咧冇申請唔到嘅電錶嘅 ，OK， 不過只係話可能你嘅成本會比較高啦，或者真係有一啲情況。係你要解決嗰個客觀環境因素嘅問題咧，係比較困難。咁但係申請獨立電錶，如果申請到咧，你問小弟嘅話咧，再專業意見，咁就梗係申請啦，係啦。如果你成本唔係太高，俾多幾千蚊，而有到獨立電錶咧，無論對你家居嘅用電咧，或者你充電嚟講咧，都有個比較確保嘅保障。咁呢個都係提大家嘅啫。好，咁咧今日講關於村屋掛錶嘅話咧，
都差唔多啦。如果仲有關於村屋嘅問題，我知道都有唔同嘅情況嘅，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，咁我盡量叫同事逐一解答你，好嘛？咁啊，中意呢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頻道，多謝晒。